Yo guys, welcome to Crazy Toy Lab. Yes, we are going to read this Beyblade X comic. 係啊，我哋依家要嚟睇呢個 Beyblade X 嘅漫畫，就係我哋第三季嘅第二集漫畫，唔記得咗啦已經。總之就嚟睇呢個漫畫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個漫畫有啲咩講，就係講我哋邪惡嘅黑須領啊，第一個某某神秘人又講緊嘢，又係話咩？哎呀，要反抗黑須極。咁呢個某某神秘人，我會喺嚟緊嘅動畫介紹入面會講到佢，記得睇嚟緊嘅動畫介紹個尾度啊。咁呢，就講到啦，呢個時鐘係利用咗未來嘅頂尖技術去製造嘅。咁佢就話好勁啦。咁之後有個太陽神嘅陀螺出現，就話係最勁㗎。然後呢，我哋嘅黑須狗又拎出個陀螺工藝師嘅證。咁七色彩就話啦，你既然有資格成為陀螺工藝師嘅，咁一齊去比試下啦。然後我哋嘅風見鳥即係我哋七色彩嘅男朋友啊，總之就話哈又到。然後我心諗，風見鳥係咪已經有咗狂輸嘅心理陰影啊？然後我哋嘅黑須極就話我要贏，我都要試成個喪屍咁。總之就話要整一啲強化嘅陀螺。咁之後我哋就見到我哋嘅銀狼他他悠悠咁食緊麵，突然有人嚟踢館子，唔知邊個係嚟踢館子。然後返去驅人壽司，我哋嘅黑須極又瞓覺，成個大懶蟲咁樣。咁我哋睇到我哋嘅銀狼師傅喺度安安靜靜食緊麵嘅時候，就係有兩個一男一女咁嘅人出咗嚟，就話我哋係黑須家族嘅銀狼，我要向你發出挑戰。咁然後呢，就話我哋黑須一族就係要話俾你聽，我哋要破壞陀螺，然後再神。有銀狼就話你呢啲暗黑嘅陀螺手，我會贏你㗎。總之係有啲無聊之句，然後就嚟啦，決鬥啦！銀狼就拎出，我就用銀狼 CX， 然後嗰兩一男一女就話我哋用太陽神，然後第一盤、第二盤啊、第三盤啲次數啦，總之講，然後就講到銀狼會改用呢個 CX 銀狼嘅原因係因為舊嘅 UX 銀狼不過 shoot 得太勁啦 shoot 爛咗啊已經，所以就用 B 科嘅技術混合咗整咗 CX 銀狼。然後第一盤就同女嘅鬥啦，咁總之就係銀狼佢有連擊性能，就可以反擊啦，仲係一個持久嘅。但係呢，銀狼亦都俾彈走咗上嚟，然後我哋嘅防禦模式太陽神亦都鏟咗過去。總之就係贏咗啦，我都唔知點贏嘅。佢講到唔係一清二楚。然後呢，亦都講到，銀狼有呢個化解人喎，唔得，我要用攻擊嘅模式去攻擊佢，咁咪仲好。總之之後就係有個攻擊嘅模式咯。對個男仔就用，你又搞輸，又係輸咗啦。然後佢哋相撞之間呢，就講到太陽神擁有8種模式，又係咩好勁啊！然後就太陽神又發動咗攻擊，然後我哋嘅銀狼就發動咗呢個激浪爪牙衝。哇！銀狼輸到彈咗落海，係咪好慘呢？然後之後銀狼就執翻隻陀螺，然後銀狼係輸到死下嘅。總之就係話呢兩個人好勁啦。咁下一集呢，我諗應該我哋嘅嗰個 CX11 Emperor Knight 帝王將會出場啦。然後動畫度方面，我諗遲遲都未有進展，因為動畫嗰邊呢，其實依家先過到上一集漫畫時鐘嗰個位啦。咁講完時鐘之後，又講同銀狼鬥，又話咩要同咩七色單鬥，所以我諗動畫嗰邊可能做到第7、8集先啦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訂閱下我個頻道，唔該，因為我想喺呢1年入面獲得500個訂閱者。
咁亦都係慶幸嘅，我哋個頻道已經有100個訂閱者啦。假如再多啲訂閱者嘅，我就會整一個頻道感謝祭，亦都會送出即係俾大家睇一啲香港陀螺限定陀螺購買券嘅編號，但係就唔係戰神嚟嘅，因為戰神我都未抽到，咁就係屬於我哋嘅透明龍神。咁今集時間嚟到呢度，拜拜，下集再見啦！